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 Excel 教室。今日咧，我哋會講下咧 Excel 其中一個最常用嘅函數嘅，咁就係 VLOOKUP 啦。咁咧，我哋會一齊去做10個嘅練習，由淺入深，一步一步咁樣慢慢去熟習呢個 VLOOKUP 嘅函數嘅。咁同之前其他嘅影片都一樣啦。咁你喺下邊 description 嗰度咧，就可以免費下載到今日嘅練習檔案，就會有10個 VLOOKUP 嘅練習噶啦。咁今日咧，我哋首先會去講下 VLOOKUP 嗰個函數嘅結構啦，同埋佢嘅思路係點樣嘅。喺做練習嘅期間咧，都有一啲 shortcut key 咧會介紹俾大家嘅。咁大家陣間可以試下。其實咧，我喺上年咧都做咗另外2段片係相關嘅。咁有一個咧就係會介紹翻Excel 新嘅功能 XLOOKUP 嘅一個介紹嘅。咁另外仲有一個咧就會係比較翻究竟 VLOOKUP、HLOOKUP、XLOOKUP 佢哋嘅分別係乜嘢呢？咁大家睇完呢一段片之後呢，可以再睇埋另外嗰2段片。咁如果呢段影片幫到手嘅話呢，都麻煩撳翻個 like， 又或者有任何 feedback， 有任何問題都歡迎喺留言度話翻俾我聽嘅。咁如果未訂閱呢個 channel 呢，都可以撳翻個訂閱，希望將來嘅影片都可以繼續幫助到大家。咁事不宜遲啦，喺下面 description download 翻今日嘅練習檔案，我哋而家馬上開始。OK， 咁我哋去到練習1咧呢一頁嗰度啦。咁我哋首先就睇下個練習要我哋做啲乜嘢啦。之後呢，我哋會講下 VLOOKUP 呢個函數，佢嘅結構係點樣啦，佢嘅思路係點樣。然之後我哋就一步一步咁樣完成呢一個練習。咁練習1呢，就要我哋用 VLOOKUP 呢個函數去幫我哋去揾翻呢張訂單入邊嘅價錢嘅。咁你見到呢，訂單入邊有3個嘅產品，佢嘅價錢係鏤空咗嘅。咁而佢嘅價錢可以喺邊度揾啊？就可以喺右邊呢個價目表嗰度嘅。咁然之後呢，我哋填咗個價錢落去，咁我哋就可以用個價錢乘翻個數量，咁就知道金菠蘿總共要俾幾多錢，咁就係一個小計啦。咁我哋加晒所有嘅小計呢，就會計到個總計。咁我哋第一個練習呢，就係要做呢一樣嘢啦。VLOOKUP 呢個函數呢，其實睇落去好似好複雜咁，但係當你明咗之後呢，明咗佢嘅思路之後呢，其實就唔複雜噶啦。咁 VLOOKUP 呢個函數入邊有4樣嘢咧，你要輸入嘅。第一樣咧就係你要揾啲乜嘢啦。咁之後就係你響邊度去揾啊，你嘅搜尋範圍。然之後當你揾到呢個資料之後，你想顯示啲乜嘢出嚟咧？呢個就係第3部分。然後第4咧就係佢嘅搜尋模式0同1。0咧就係話要揾一個 exact match， 一個同你要揾嘅內容一模一樣嘅嘢咧，先會顯示出嚟嘅。暫時唔講住，喺下一句實實我先會講1。可能就算咁樣講完之後咧，你都仲未係好明。咁不如我哋用一個實際嘅例子去講下。我哋首先諗下人嘅思路係點樣先。嗱，譬如我哋而家想揾下金菠蘿佢嘅價錢係幾多。咁你嘅 identifier 即係第一部分 identifier 要揾嘅內容咧，咁係咩咧？咁我好明顯就係金菠蘿啦。金菠蘿就係你嘅 identifier，OK？咁然之後你要去邊度去揾啊？你啲 data 究竟喺邊度呢？我啲 data 其實就係喺呢個價目表呢度。咁呢度呢，因為就有晒所有我哋嘅產品嘅名啦，同埋價錢。咁所以呢一個 table 呢，就會係你嘅搜尋範圍，即係你嘅第2部分，你嘅 search range 呢，就係你嘅搜尋範圍啦。咁然之後第3啦。咁你想顯示啲乜嘢資料出嚟啊？譬如我如果喺呢個表入邊，揾到金菠蘿，譬如我哋而家人係咁樣噶嘛。嗱，我哋要揾金菠蘿係咪？咁我哋就逐個睇。咦，去到呢度咯，見到一個金菠蘿，有個 exact match 喺度。咁我而家會點樣呢？我哋就想顯示佢隔離，即係話第2行呢，佢嘅資料啦。即係我哋一個 L 字形咁樣去睇嘅係咪？一開始咁樣掃落嚟，掃到去金菠蘿，然之後呢，我哋就望下佢隔離右邊呢一個 column 入邊嗰個內容係乜嘢？佢嘅價錢就係 25.9。於是呢，我想顯示嘅資料其實就係第幾行呢？就係第2行嚟嘅，係咪？呢個第1，呢個第2。所以你嘅 index， 你嘅顯示第幾行嘅資料呢？就係2。所以你嘅 VLOOKUP 函數第3個部分呢，就係打個2字落去。咁頭先都講到啦，搜尋模式得2個嘅啫。0呢就係 exact match，
咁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呢個例子會用到嘅一個搜尋模式嚟嘅，暫時唔講住。嗱，咁我哋而家呢就真係用 VLOOKUP 呢個函數打落去啦。咁我哋而家呢就打個等號先，然之後打 VLOOKUP 開括號。嗱，頭先我哋話要揾嘅內容係咩呢？就係我哋呢個嘅金菠蘿，係咪？即係 A6 呢個格仔啦。所以第一個部分就係選擇 A6 呢個格仔，咁逗號，然之後呢佢嘅 search range， 你嘅搜尋範圍，你啲資料想向邊度去揾啊？咁你就係去翻呢個 table 呢度，我哋可以 highlight 晒呢個 table。咁我哋可以撳住 Control Shift 啦，撳下掣之後就撳右掣，咁就 highlight 晒成個 table 噶啦。咁因為呢個資料範圍係不變嘅，咁所以我哋就要加個 F4 加個 lock， 咁我哋就加晒啲淺嘅符號嘅。咁我哋點樣去做呢？就係當你揀完個範圍之後，撳 F4 呢個掣，咁你就可以鎖定噶啦。咁我哋之後再撳逗號，咁我哋顯示第幾行啊？頭先我哋講到就係我哋啲資料呢要顯示嘅就係響個 table 入邊第二行。嗱，呢個第一，呢個第二係咪？所以就打個2字落去，然之後就再撳逗號。咁我哋要 exact match， 於是就撳0，即係我哋用0呢個搜尋模式。刪括號 enter， 咁我哋就揾到 25.9 噶啦。咁我哋完成咗呢個之後呢，其實我哋就可以將 B6 呢個格仔 copy， 然之後呢我哋就貼翻個 formula 落嚟。咁其實呢，我哋就會自動可以搜尋到其他噶啦。不過因為我哋而家做緊一個練習，所以我哋做多2次，我哋一齊練習多2次，去做埋下邊嗰2行。我哋唔好用自動填換，我哋成個 formula 完整咁打落去。OK， 咁我哋又再做多一次咯。嗱，今次我哋等號 VLOOKUP 開括號。哇，咁今次我哋想揾啲乜嘢啊？今次呢，我哋就想揾呢個嘅特大風水梨。咁我哋就喺 A7 呢個格仔啦，然之後撳逗號。咁我哋向邊度去揾啊？我哋嘅搜尋範圍就係呢個 table。嗱，跟住我撳 Control Shift 落掣右掣，咁我就 highlight 咗嗰個範圍噶啦。然之後撳 F4 鎖定 ，OK。然之後就撳逗號。咁我哋顯示嘅資料係第2行，係咪？所以撳2，逗號0，刪括號 Enter， 完成咗啦。我哋做埋最後一個等號 VLOOKUP 開括號，揾啲咩？我哋揾呢個特大裝嘅橙。咁我哋就撳逗號，去邊度揾呢？資料範圍喺呢度，撳 F4 鎖定，逗號撳2，0，刪括號 Enter。咁你就會完成埋最後一個噶啦。咁然之後呢，我哋嘅小計就係等號用價錢乘以呢個數量呢，就會計到個小計啦。咁我哋將呢啲都貼埋落去下邊啦。我哋 paste special paste formulas。OK， 咁我哋就計到個小計，然之後總計呢就會係 sum， 就係呢3個小計加埋一齊就會計到個總計啦。Enter。咁我哋第一個練習就完成啦。咁我哋而家嚟睇一睇第二個練習啦。第二個練習呢，就係要我哋用 VLOOKUP 呢個函數去幫我哋揾翻呢一個學生佢個分數呢，究竟係屬於邊一個評級呢？咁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呢，練習1呢，我哋就會用0嘅搜尋模式，即係話嗰個 formula 最後嗰個部分嘅搜尋模式呢，我哋會輸入0落去嘅。而今次呢，我哋就會用1呢個搜尋模式。咁呢個練習呢，其實都最主要都係想示範一下呢個1嘅搜尋模式可以做到啲乜嘢。點解我哋要用到1呢個搜尋模式嘅？咁我哋頭先都講到啦，如果你用0呢個搜尋模式呢，就係要一個 exact match 嚟嘅。即係話，譬如果我要揾62啦，你要喺呢一個表入邊呢，即係啱啱好有一個 value 係62啦，佢先會搜尋到出嚟嘅。如果呢個就係 exact match 嘅做法，但係因為呢個表唔會有噶嘛，因為佢係一個 range 嚟嘅。譬如0到50分，佢就會係 F 啦，咁50到60分就會係 E， 如此類推咁樣。所以呢，今次我哋就會用到搜尋模式1，咁佢就會係搜尋一個範圍嘅。
咁亦都即係話佢會揾下究竟呢一個分數呢係屬於邊一個範圍啦，即係譬如62分，究竟佢係0至50、50到60，定係60到70呢？咁然之後佢就逐個咁樣去睇啦。咁好明顯62就會係大過60，細過70，所以呢，佢就會停留咗喺呢一個 range 嗰度。然之後佢就顯示咗佢嘅評級呢就係 D 嘅。咁因此呢，如果你要用到呢一個搜尋模式，即係話用1呢個搜尋模式搜尋範圍嘅話呢，你就一定要確保你嘅範圍嘅數據啦係由細至大咁去排嘅。如果唔係嘅話呢，你就唔能夠好似而家咁樣去揾到佢屬於邊一個 range 啦。所以你要確保你嘅搜尋範圍入邊嘅數據呢係由細至大咁樣去排嘅。好，咁我哋真係試一試呢個 formula 啦。我哋打等號 VLOOKUP， 咁然之後咧，我哋揾啲乜嘢啊？咁我哋就係要揾呢一個分數係咪？即係 C6 呢個格仔。於是我哋就撳逗號。咁我哋去邊度揾啊？我哋要揾嘅資料就係喺呢個評級標準呢度，即係話 F6 到去 G13 呢度。咁我哋記得撳 F4 鎖定。咁我哋要顯示嘅數據係第幾行呢？喺第2行嗰度。咁然之後搜尋模式今次唔用0啦，撳1，新括號 Enter。咁我哋就會揾到佢嗰個評級呢，就係 D 啦。咁為咗呢俾大家去練習一下，咁我哋都係同樣唔好用 Autofill。雖然 Autofill 正常嚟講都係會用到，亦都係 VLOOKUP 其中一個好 powerful 嘅一個功能嚟嘅。不過今次呢，我哋就為咗練習嘅原因呢，我哋就逐個咁樣去打翻個 formula 入去。我哋跟住我一齊做啊！嗱，等號 VLOOKUP 揾啲咩啊？我哋揾翻嗰個分數，邊一度揾？喺呢度揾。撳 F4 逗號2，撳1，新括號 Enter。如此類推，之後都係跟住咁樣去做。咁然之後練習3呢，佢亦都係要我哋用 VLOOKUP 呢個函數呢，就會去揾下，譬如嗰一個產品呢，佢個產地喺邊度啦，即係譬如奇異果佢嘅產地喺邊度，佢嘅運送方式係點樣嘅，同埋佢嘅價錢點樣，知道邊度揾呢？就係右邊呢個 table 呢度。頭先呢，其實都講咗 VLOOKUP 嗰個基本噶啦。如果大家有信心嘅話呢，而家撳咗暫停之後呢，就自己做，然之後做完之後再翻嚟睇答案。OK，咁我哋而家咧就會講答案噶啦，咁睇下你頭先做得啱唔啱啦。咁好明顯呢一個呢就會用翻個 exact match， 即係0嘅搜尋模式嘅，因為我哋要揾個奇異果，我哋要揾到奇異果呢先至顯示。咁所以我哋就會用到0嘅搜尋模式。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個 formula 點樣打啦。我哋撳等號 VLOOKUP， 咁我哋嘅要揾啲乜嘢啊？我哋要揾嗰個產品，即係 B5 呢個格仔，亦都即係奇異果啦。咁我哋撳逗號，咁我哋去邊一度揾呢？我哋嘅搜尋範圍呢，就喺呢度啦。撳 F4 鎖定，咁然之後我哋就撳逗號。咁我哋要顯示嘅資料，即係佢嘅產地係喺第幾行呢？咁你會見到嗱，
第一行就係個產品名本身啦，個產地呢，就係響呢一個資料嘅範圍入邊嘅第二行嚟嘅，因此我哋嘅 index 都係2。咁逗號搜尋模式頭先講咗啦，都要 exact match 係0，撳翻閂括號，咁 enter。咁我哋跟住呢就運送方式嗱，VLOOKUP 揾啲咩啊？同樣都係揾呢個嘅產品個名。咁我哋逗號喺邊度揾啊？同頭先一樣，我哋嘅搜尋範圍喺呢度，咁 F4 鎖定逗號。咁今次啦，運送方式呢，佢係響呢個 table 嘅第幾行呢？咁其實佢就係響第1、2、3，佢係第3行。所以佢嘅 index 咧係3。OK， 咁同樣啦，搜尋模式0。咁我哋就刪翻個括號，咁 enter。OK， 咁最後啦，咁我哋價錢等號 VLOOKUP 揾啲乜嘢？我哋揾呢個產品嗰個名，逗號搜尋範圍就係呢一度啦。咁係 F4， 然之後咧就撳逗號，價錢就係響第1、2、3、4，係咪？第4行。咁之後咧，搜尋模式就係0，刪括號 enter。咁我哋就完成咗噶啦。咁你會見到咧，就譬如你將佢改做其他嘅產品咧，佢其實會自動跳翻嘅，咁就會自動去搜尋翻嗰個產品嘅資料噶啦。其實，咁我哋而家嚟到第4個練習啦。第4個練習要我哋做啲咩咧？同樣都係。響左邊呢度呢，有一個資料查詢嘅表格，咁我哋想透過呢個嘅學生編號去揾翻喺右邊呢度揾翻呢個學生編號相對應嘅資料，即係譬如呢個嘅 XL004 呢個學生編號究竟係邊一個人呢？個學生個名啦，佢嘅性別啦，佢嘅分數同埋佢分數所屬嘅評級究竟係幾多呢？咁我哋就今次呢個練習呢，想用 VLOOKUP 去揾到呢啲資料嘅。咁同樣都係啦。咁如果有信心嘅話呢，你而家撳暫停掣，咁你自己去做，做完之後呢，就翻嚟睇翻個答案。OK， 咁呢就做完啦，係咪？咁我哋就而家一齊嚟睇一睇個答案啦。嗱，我哋而家呢就揾咗個學生嘅姓名先啦。咁因為頭先都講咗個 basic 噶啦，咁今次我講得快少少。咁我哋嗱 VLOOKUP，咁我哋揾啲咩啊？就揾個學生編號，所以係 B5 呢個格仔。咁逗號去邊一度揾呢？我哋就係去隔離成績記錄呢度去揾，記得撳 F4 鎖定。咁我哋要顯示嘅範圍究竟係喺邊度呢？就係喺第2行呢度嘅。咁學生姓名就係喺第2行，係咪？嗱，1、2，咁所以呢，你嘅 index 係2。我哋會用到 exact match， 因為我哋嘅學生編號要係一模一樣，佢先會顯示出嚟嘅。所以搜尋模式係0，刪括號，咁 enter。跟住到佢嘅性別，咁等號 VLOOKUP 開括號。咁我哋揾學生編號就 identifier， 逗號去邊度揾呢？資料範圍呢度，記得撳鎖定。然之後呢，佢嘅 index 就會係第3啦，係咪？佢嘅性別係第3行，1、2、3。咁所以我哋就輸入3，逗號搜尋模式 exact match 嚟嘅，所以係0，刪括號。咁然之後分數都一樣啦，等號 VLOOKUP 開括號 identifier 係個學生編號，範圍喺呢度 F4 鎖定。咁分數係第1、2、3、4，佢係第4個行，所以就 index 4，逗號0，刪括號 enter。咁然之後啦，我哋就要揾下個82分，究竟佢所屬嘅評級係咩呢？咁我哋就唔能夠用 exact match 啦，頭先都講到噶啦。咁我哋要用到一個搜尋嘅範圍，如果即係搜尋模式呢，就會係1嚟嘅。咁我哋一齊試一試啦，等號 VLOOKUP 開括號。咁你要揾啲乜嘢啊？就係揾82分，所以係用 B8 呢個格仔。咁你揀咗 B8 呢個格仔做嘅 identifier 之後呢，就撳逗號
搜尋範圍喺邊度啊？我哋搜尋範圍就係下邊評級標準呢度。OK， 咁我哋撳 F4 鎖定，逗號。咁我哋嘅評級喺第幾行嗰度顯示呢？就係喺第2行嗰度顯示嘅，所以我哋嘅 index 係咁2。咁今次頭先都講到啦，唔用 exact match， 我哋用1嘅搜尋模式嘅。咁係刪括號 Enter， 咁我哋就完成咗噶啦。咁同樣都係啦，你如果呢試下將佢校做其他嘅學生編號呢，其實佢會自動去搜尋翻相關嘅資料嘅。咁然之後呢，練習5呢就會係另一個呢 VLOOKUP 好常用嘅一個用法嚟嘅。咁就係我哋而家要揾下左邊我哋見到有一個 table， 就係顯示咗店鋪 A 呢，佢賣咗啲咩產品啦，同埋佢每件產品嘅價錢。咁右邊就會有個店鋪 B， 佢嘅賣嘅所有產品同埋佢嘅價錢嘅。咁我而家呢就想知道究竟佢哋兩間鋪頭賣嘅嘢有冇唔同呢？有冇一啲嘢係店鋪 A 有賣，但係店鋪 B 冇賣？同樣有冇一啲係店鋪 B 有賣，店鋪 A 冇賣呢？咁我哋就會用 VLOOKUP 咁樣去幫我哋去揾到個答案嘅。咁同樣都係啦，你有信心嘅話呢，你可以試下自己去諗下呢一個題目，自己試下做咗先。咁做完之後呢，就翻嚟繼續睇答案。OK， 咁我哋呢而家嚟睇下呢個練習5嘅答案係點樣去做啦。咁其實就好簡單，我哋呢就想睇下店鋪 A 入邊呢，譬如呢一個特大莊鮮產，咁我哋用 VLOOKUP 去揾佢啦。即係 identifier 就係 A6 呢個格仔。咁我哋想揾一下呢，喺 E 呢一個譬如 E6 到 E13 呢度，佢有冇出現到喎？係咪？咁我記得撳個 F4 鎖定。咁如果佢有出現嘅話呢，我哋就顯示翻嗰個產品個名就得啦。咁如果呢，我哋要 exact match 先得嘅。咁所以我哋就撳0刪括號，我哋撳 Enter。你會見到呢，佢揾到喎，特大莊鮮產，佢揾到喺呢一個 table 入邊揾到，即係話特大莊鮮產店鋪 A 買嘅呢，其實呢度都有買。咁我哋就將呢個 formula copy， 然之後呢套用到去整個嘅column 嗰度。咁我哋點樣去做呢？我頭先做得太快，我哋試多一次。嗱，我哋撳 Control C copy 呢一個 formula。然之後咧就跟住 Control Down， 跟住去到呢度，然之後 Control Shift Up， 咁 highlight 晒呢度之後咧就撳 Alt ES， 咁就去到 Paste Special 噶啦。咁我哋校翻 Formulas， 如果即係 F， 然之後撳 Enter， 咁你就會將成個 Formula 套用晒去成個範圍嗰度噶啦。基本上就 OK。咁我哋會見到特大莊鮮產佢揾到。蘋果揾到，香蕉揾到，咦？佢冇特大風水梨喎，即係佢想揾特大風水梨。右邊個 table 原來冇嘅喎，咁亦都即係話店鋪 A 有賣到呢個特大風水梨，但係店鋪 B 呢就冇賣到。同樣椰皇都係 OK， 咁同樣啦，咁我哋都會用翻同樣嘅方法睇下店鋪 B 賣嘅產品呢，邊一樣係唔能夠喺店鋪 A 嘅產品列表入邊去揾到。咁我哋打等號 VLOOKUP 開括號，咁我哋 identifier 係乜嘢啊？就係呢個產品嗰個名啦。喺邊度揾？咁我哋響店鋪 A 呢個嘅產品列表嗰度，記得撳 F4 鎖定啊，加翻啲錢嘅符號落去，撳 F4 鎖定，逗號，咁我哋顯示翻嗰個產品嗰個名就得啦。亦都即係用1。逗號 exact match， 所以就係0刪括號，咁 enter， 咁我哋就將佢套用晒落去，就即係 Alt ES 嘅 F enter， 咁我哋就會見到呢，原來就有機藍莓呢就有響店鋪 B 入邊出現，店鋪 A 入邊冇嘅。咁呢度你會見到啦，呢個特大艾菲蘋果都係店鋪 B 呢一個 table 就有出現啦。咁但係佢唔能夠喺呢度揾到，
亦都即係話店鋪 B 有，店鋪 A 就冇啦。咁其實呢，而家練習6呢一個嘅問題呢，同練習5係十分之相似嘅。咁所以其實大家都真係可以撳咗個暫停掣，試下做完之後呢，翻嚟睇答案嘅。咁我哋練習6呢，就係要做啲咩呢？我哋就想睇下上邊呢個 Xbox 呢個遊戲列表。咁究竟有邊啲遊戲呢？就係 Xbox 係有嘅，而 PlayStation 係冇嘅呢。咁同樣啦，亦都想睇下邊啲遊戲係 PlayStation 有 Xbox 係冇嘅。咁其實個做法呢，就係好似我哋練習5咁樣嘅。咁大家而家撳一撳個暫停，試一試先。咁然之後呢，就翻嚟睇一睇個答案。好，咁我哋就嚟啦。我哋就想睇下，譬如等號 VLOOKUP 開括號。嗱，睇下個遊戲嗰個嘅名啦，我哋咁譬如 Assassin's Creed， 我哋就撳逗號。咁我哋想睇下佢有冇響下邊 PlayStation 呢個遊戲列表度出現，所以搜尋範圍就係 PlayStation 嘅遊戲列表嘅呢度。咁我哋就撳 F4 鎖定。咁我哋個 index 用1啦，因為想顯示翻嗰個遊戲嗰個名出嚟嘅。咁然之後就用 exact match 0，刪括號 enter。咁我哋就將呢一個嘅formula 套用晒響成個嘅 table 嗰度。咁我哋就撳 Alt ES F， 即係 formulas enter。OK， 咁你就會見到啦。揾到嗰啲咧，即係譬如 Assassin's Creed 揾到個名顯示到出嚟咧，就即係下邊呢個 table 都有啦。咁譬如見到 Gear 5、Gear Tactics、Halo 呢啲咧，就係響咧下邊個表係揾唔到嘅，亦都即係話呢隻遊戲咧就淨係喺呢個表入邊出現，淨係 Xbox 先有呢隻遊戲嘅啫 ，PlayStation 冇呢隻遊戲嘅。咁同樣見到最底都係呢個Sea of Thieves， 咁都係淨係得上邊呢度有，下邊冇嘅。咁我哋做埋下邊啦，下邊 PlayStation 都一樣啦，等於 VLOOKUP 開括號。我哋想揾下呢一隻遊戲響上邊 Xbox 遊戲列表呢度呢，就有冇出現。咁所以搜尋範圍就係上邊呢一個 Xbox 嘅遊戲列表。咁我哋就記得撳 F4 鎖定逗號。咁我哋呢個 index 用翻1啦，即係個遊戲名嘅本身。逗號0，搜尋模式係0。咁我哋就刪括號撳 Enter Copy， 跟住就 Alt ESF。咁我哋將佢套用到整個 table 嗰度。咁 Enter， 咁你就會見到啦。嗱，顯示到嗰啲呢，即係話上邊都有出現嘅。咁就顯示唔到嗰啲呢，就即係話淨係得下邊呢個表有嘅啫。譬如好似呢家遊戲叫做 Deathloop， 咁就即係話下邊呢個 table 係有出現到，淨係得 PlayStation 有買呢隻 game，Xbox 係冇買呢隻 game 嘅。咁練習7呢，就要我哋去配搭一個 VLOOKUP 好常配搭到嘅一個函數叫做 if_error 嘅。咁 if_error 呢個函數配搭落去 VLOOKUP 度會係點樣嘅呢？嗱，VLOOKUP 佢譬如舉一個例子喺呢度，佢要揾1C 呢個單位佢嘅資料。咁如果譬如佢要揾面積嘅話呢，如果我揾到1C，咁我哋就會顯示424啦。但係咁唔好彩，假如譬如呢個表入邊係冇1C嘅，即係譬如如果我而家要搜尋 1D 咁樣，呢個 table 係冇 1D 嘅，咁佢會顯示啲咩呢？其實佢就會顯示咗一個亂碼嘅，就係一個井，跟住就 n 斜或 a 咁樣嘅。咁我覺得唔係咁好睇喎。咁如果我搜尋唔到嘅時候出現咗一個亂碼，咁 if_error 就可以幫我哋，如果搜尋唔到嘅話呢，咁就會顯示啲乜嘢嘅 value 呢？你係可以控制佢嘅。即係譬如我如果揾嗰個單位佢揾唔到，咁我哋就可以透過 if_error 呢個函數幫我哋去顯示一個叫做沒有此物業咁樣嘅句子出嚟嘅。嗱，我哋不如試一試啦，試咗你就會更加明白噶啦。咁我哋而家試下唔用 if_error 先，我哋唔用 if_error， 咁我哋就撳等號 VLOOKUP 揾呢個單位喺邊度揾，喺下邊呢個 table 呢度揾。咁我哋就撳 F4 鎖定 index 係2，搜尋模式係0，刪括號 enter。嗱，咁1C 我哋揾到啦，但係假如譬如我輸入一個單位佢唔存在嘅，咁我哋1D
你會見到佢有一個井 n 斜畫 a 一個亂碼出咗嚟嘅。咁我哋而家呢，就點樣去令佢唔出現呢？就要加一個 if error 嘅函數啦。咁其實呢都好簡單嘅啫，只不過係打翻喺個 VLOOKUP 呢個 formula 之前打翻 if error 開括號，咁之後呢，就響 VLOOKUP 呢個函數後邊呢，加一個逗號。咁然之後，譬如如果佢出現 error，即係話 VLOOKUP 揾唔到呢一個嘅 identifier，咁點樣去做啊？佢就想顯示我哋打啦，沒有此物業。跟住呢，就刪翻呢個嘅double bracket，咁然之後呢，就刪翻括號，咁呢，我哋撳 enter，咁當我揾唔到個 identifier 嘅時候呢， if error 函數就會幫我去顯示沒有此物業呢個句子啦。咁呢，其實下邊嗰啲嘅做法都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呢，我哋都唔，由於個 formula 都有少少長，我哋都係唔好成個咁樣去打啦。我哋 copy 啦，我哋 copy 嗱，我哋撳 F2， 咁我哋就開咗成個嘅formula啦。咁你就可以 highlight 佢，撳 Control C 去 copy。咁然之後咧，撳翻 Escape， 咁去翻B7 呢個格仔呢度，咁我哋就可以成個 formula 咁貼落去噶啦。咁然之後咧，我哋今次要顯示，即係要搜尋嘅就係一個實用率啊嘛，係咪要搜尋實用率？所以顯示咧就會係第3行嚟嘅。我哋將個 index 改做3，咁其實我哋撳 enter 咧，佢就會顯示到噶啦。咁同樣佢都係沒有此物業啦。我哋校翻一個係佢有嘅單位先啦，譬如 1H 咁樣啦。咁然之後就譬如坐向同樣啦，我哋撳 F2。咁我哋 highlight 晒成個嘅 formula，copy。咁我哋 double click 個 B8 呢個格仔，坐向呢，佢 index 係4嚟嘅，咁所以我哋就改翻嗰個 index 做4呢，其實就已經得噶啦。咁之後同樣啦，我哋之後都係撳 F2 貼上，將嗰個 index 改做5。跟住同樣都係咁樣去做咯，之後都係，咁呢個就改做6。最尾個 index 即係租金呢，就係第7行嚟嘅，將 index 改做7，enter， 咁我哋就完成咗成個表噶啦。咁練習8呢，都係一個都幾常用 VLOOKUP 嘅一個做法嚟嘅，基本上都係你一啲資料要去一大堆嘅嘢入邊咁樣去揾咁樣咯。咁我哋要做啲咩呢？今次就係我哋要用 VLOOKUP 呢個函數睇一下呢。我哋呢個嘅投資組合，佢每一年呢嘅表現係幾多嘅？咁你會見到就係喺我哋啲 data 入邊係好亂啦，即係譬如2018年就會係呢個港元債券基金排先，咁仲有好多唔同嘅基金咁樣去響下邊嘅，佢個排序係有啲唔同嘅。咁所以如果人手去搜尋呢，就有排去揾咁樣啦，佢有唔同嘅年份。咁我哋用到 VLOOKUP 呢個函數呢，就可以幫我哋好快咁樣去完成到呢個 task 嘅。咁同樣啦，之前都學咗 VLOOKUP 嘅大家，所以就撳暫停掣，自己試一試先，睇下做唔做到。然之後呢，就繼續睇呢段片去睇埋個答案佢。好，咁我哋就開始睇答案啦。而家咁呢，就去咗 B6 呢個格仔度試一試2021年先啦。我哋由2021年開始做起。咁我哋就撳等號 VLOOKUP 開括號，咁我哋就揾隻基金個名做 identifier 啦，即係 A6 呢個格仔，咁逗號，咁我哋要去邊一度去揾啊？就係2021年嘅呢一堆嘅基金嘅表現嗰度，搜尋範圍就係呢一度啦。咁記得撳 F4 鎖定 ，OK， 撳逗號，咁我哋顯示第2行係咪？因為佢個表現呢就係響第2行嗰度嘅。咁我哋就撳2 index 係2 exact match 撳0，咁 enter， 咁我哋咧就撳 Control C copy 佢，
然之後就 Control 落掣撳右掣，然之後 Control Shift 撳上掣，然之後咧就 Alt ESF， 咁我哋就將呢個 formulas 貼晒落去成個2021年嘅 column 嗰度噶啦。OK， 咁咧2020年咧嗰個做法基本上都係一模一樣噶啦。咁大家跟住我一齊去做，咁啊等號 VLOOKUP 開括號，咁揾啲咩啊？就係揾呢個基金嗰個名啦。Identifier 係 A6 逗號。咁2020年嘅資料範圍就係響邊度咧？就係響呢一度啦。咁 F4 鎖定記得 Index 2搜尋範圍係0，刪括號 Enter Control C， 然之後咧就將佢 Alt ESF 咁貼埋落去下邊嘅範圍喺度。咁跟住2019年同樣等號 VLOOKUP， 咁都係 A6 做個 Identifier。咁2019年嘅資料咧就係響呢度 F4 鎖定，咁就 Index 係2，搜尋模式係0，刪括號 Enter， 咁 Control C Alt ESF 貼上。2018年等號 VLOOKUP， 咁就 A6 係個 Identifier， 佢嘅搜尋範圍就係響呢度啦。2018年 F4 鎖定記得，咁跟住咧就 Index 係2，搜尋模式0，刪括號 Enter Control C， 跟住就 Alt ESF Enter， 咁我哋就完成咗噶啦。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練習9，咁呢一個咧都可以話係一個挑戰題嚟嘅，因為會比較難少少啦，即係有少少 trick 喺入邊嘅。咁我哋睇下要做啲乜嘢啦，就係用 VLOOKUP 配合一個 date 嘅函數咧，就去揾翻咧呢個生日日期究竟咧係響呢個星座列表入邊嘅邊一個星座。咁講翻啦。難度就係咩呢？就係因為呢個列表上邊呢，佢個年份係同你嗰個未必係一樣噶嘛。因為譬如呢一個1990年，咁呢個列表上邊冇可能夠列出晒咁多年嘅生日星座喺度嘅。咁所以我哋點樣去做呢？咁就要配合個 date 嘅函數嘅。咁同樣都係啦，大家試一試挑戰下自己，撳個暫停掣，自己做一做之後呢，再翻嚟睇答案。OK， 咁我哋而家一齊嚟睇一睇嗰個答案係點樣去做啦。咁首先第一步，你要睇下星座列表呢度呢，其實佢所有嘅日期呢都要係同一個年份啦。首先要確保。咁呢度呢，其實佢全部都係用咗2022年去做嘅。OK， 呢度係用咗2022年去做嘅。然之後呢，我哋就要用個 date 嘅函數呢去我哋叫做 ignore 咗。呢一個1990年又或者任何個 input 入邊嗰個年份去 ignore 咗佢，將佢standard 做晒同一個年份，就係譬如用翻2022年咁樣。嗱，咁樣講可能好複雜，咁我而家試一次俾你睇咧，你就會明白我講咩噶啦。咁我哋撳咗呢個嘅等號先 VLOOKUP， 咁然之後咧佢嘅lookup value 佢 identifier 係咩啊？我哋就會用 date 開括號，咁然之後咧，我哋個年份就會用個 manual 嘅 entry 就係2022，咁我哋就會將個年份咧就變成2022年噶啦。咁逗號，咁我哋個月份咧就會用翻嗱，我哋 month 開括號就會用翻 A6 呢個格仔，即係我哋個 input 啦。咁我就會攞翻呢一個格仔入邊嗰個月份嘅，咁嗰個日同樣都係啦，當然就係用翻 day 開括號，咁我哋就會用翻A6 呢個格仔入邊嗰個嘅日子嘅，咁我哋就刪括號，再刪多次括號完埋個 date 佢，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 VLOOKUP 嘅 lookup value 嗰個 identifier 啦。OK， 咁我哋撳逗號。咁我哋 VLOOKUP 第二個部分係咩咧？就係個搜尋範圍，搜尋範圍就會係呢一度啦，就係呢個星座列表嚟嘅。
記得撳 F4 鎖定，跟住之後就撳逗號。咁我哋嗰個index 係咩啊？index 係2嚟嘅，要顯示第2行。咁跟住咧就搜尋模式。咁我哋就唔係 exact match，我哋今次要搜尋範圍啊嘛，所以就唔係0，我哋用1。搜尋模式用1，所以第4個部分就係用1。然之後咧就刪翻個括號，咁 enter， 咁你就完成咗噶啦。你就會揾到呢個嘅生日日期咧，就會係金牛座嚟嘅。OK， 咁我哋嚟到最後一個練習啦。嗱，最後一個練習當然就係要比較難啲，一個挑戰題啦，係咪？咁我哋就要去用 VLOOKUP 呢個函數咧，就去揾下你嘅出生年份咧，個生肖究竟係乜嘢啦？你究竟係咩生肖啦？咁個難度亦都係好似頭先練習9咁樣，你唔能夠列出晒每一個年份噶嘛，有咁多年。咁我哋咧就點樣去做咧？嗱，大家撳咗暫停掣。試一試先，諗下點樣去做。咁做完之後，繼續睇呢段片，睇埋最後嘅答案。OK， 咁呢，我哋而家一齊嚟睇一睇呢個練習10嘅答案係乜嘢啦。咁我哋其實呢就會用到一個 MOD 嘅函數，佢係可以呢去計一個數字嘅餘數嘅。咁我哋就要計咗嗰個譬如後年佢個餘數係幾多先。跟住計晒每一個生肖嘅年份咧，佢嘅餘數係幾多？然之後就根據嗰個餘數咧嚟配對翻你嘅出生年份嘅生肖嘅。同樣都係咁樣講咧，就好複雜。我哋做出嚟就睇下，你就會明白噶啦。咁我哋就撳等號。嗱，我哋喺 C6呢個格仔撳等號 ，MOD 開括號。咁我哋咧就除下後年嘅出生年份，究竟佢嘅餘數應該係幾多？咁我哋咧就計下呢個1992年，咁即係 E6呢個格仔啦。咁逗號，咁就將佢除以12，刪括號。咁原來咧就後年出世嘅年份咧，就全部嘅餘數都係0嘅。咁我哋同樣啦，都係將呢一個formula 去貼埋落去下邊嗰度，咁 Alt ESF Enter， 咁你就會計到咧，就每一個嘅生肖佢嘅年份除以12嘅餘數係幾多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做我哋嘅 VLOOKUP 咯。嗱，我哋等號 VLOOKUP 開括號。咁今次咧，我哋就會睇下呢個嘅 A6呢個格仔1990年，咁佢嘅餘數究竟係幾多咧？咁我哋就打 MOD 開括號。咁我哋就揀 A6呢個格仔，就將佢除以12，OK， 刪括號。咁之後咧，我哋就逗號。咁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lookup value 啦，即係 MOD A6呢個格仔除以12，就係我哋嘅 lookup value，我哋嘅 identifier 啦。咁然之後我哋有個搜尋範圍就係邊度咧？咁就會係呢個嘅 C column 到 D column， 即係我哋頭先做嘅呢個列表。揾下呢一個餘數究竟係代表住咩生肖呢？記得咁 F4 鎖定 ，OK。咁然之後咧，第2個部分都完成啦。咁我哋就撳逗號。第3個部分我哋就會顯示第2行嘅嘢，係咪？所以 index 係2。咁我哋今次咧就要 exact match，因為我哋想揾下嗰個餘數，即係 exactly 嗰個餘數究竟係咩生肖。所以咧，我哋就會用0嘅搜尋模式嘅 ，OK。刪括號 Enter， 咁我哋就會見到咧，就1990年咧就係馬生肖嚟嘅。咁我哋再試多個啦，譬如1997年，原來1997年就係牛年，正確啦，係咪？咁呢個表咧就完成咗啦。咁呢一個亦都係我哋最後一個練習10嘅答案嚟嘅。OK， 咁今日我哋咧就完成咗10個咧 VLOOKUP 嘅練習。咁相信而家咧你應該都好熟 VLOOKUP 呢個 formula 噶啦。如果呢一個影片幫助到大家嘅話咧，麻煩撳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希望將來嘅影片咧都可以繼續幫助到大家。咁大家咧都可以睇埋我上年2段相關嘅影片。咁個 link 就喺呢度，大家可以撳入去睇翻。OK，咁今日就差唔多啦。咁就我哋下段影片再見啦，拜拜。